終於都可以帶我個 friend 翻嚟見大家啦，好勁啦！24個英文字母唔係粗口嚟嘅，唔使驚。仲有問號同埋咩㗎？仲有問號同咩感嘆號？And 好開心，我終於有佢哋啦！你睇下我個袋幾靚，細 size 係幾可愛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嗱，其實我第一次咧見佢實物咧，就係搭地鐵嘅時候有個靚搭地鐵定係我哋日本翻嚟搭飛機啊！搭飛機前邊有個靚仔用緊一個黑色，跟住我就對黑色好有興趣。跟住深我翻嚟香港都見到有個男仔都係用黑色，但黑色原來係 R 嚟嘅 ，R 我都 OK 嘅。其實我都唔係好介意個字母係乜嘢，不過我就係中意個色咯。你哋會買翻自己嘅字母啊，定係買自己嘅色咧？R 我都可以用嘅 ，Cherry 都有 R 嘅，係喎。可以講幾隻嘛？唔會啦，我只會投資一隻。好靚㗎！我睇到店長，我見到佢㗎啦，我見到佢使乜㗎？我戴眼翻工㗎。唔係啊，我係講兩隻一齊。我綁兩隻一齊好靚，係促進大家消費都可以綁多幾隻嘅，成個名掛晒出嚟都得嘅。記住叫 Elizabeth 同埋 Alexander 啊，你哋。可以。名。係啦，OK，嗰啲朋友就破費啲，搞笑。好啦，我哋今晚咧，流失4個字係嘛？專讀得4個字，唔抵喎。可能佢加埋佢個愛女，佢就一次過咁樣長啲個名 N 咁樣。OK，所以佢出咗個 N。係啊，Juno，hello，Juno可以買晒啦，佢應該10條啊，翻屋企襯翻啲名。冇啊，佢話未買。未買竟然冇理由難到你今次我好有成功感啊！跟住好笑啊，因為我冇見過實物啦，因為點解又插俾我嘅？佢話俾我聽，今次咧係咁樣嘅，係有個袋仔，一個袋仔，得意啊！今次 ，Where is the 貼紙？哦，有個貼紙嘅。係啊，呢塊。哦，係貼紙嚟嘅咩？哦，係貼紙，有貼紙。係好搞笑喎，好興奮添！我可能咧，我呢個就冇，我拆盲盒我就好耐冇拆。對上嗰次真係我朋友送咗個 Miffy 俾我，我就拆咗個 Miffy，跟住冇拆好耐。其實拆盲盒個感覺好好，但係我又唔敢俾自己太過拆。英文字母你有買，英文字母佢有買，咁即係冇買啲乜嘢啊？係咪一個字嗰個啊？一個係一個字母咯，可能係咪冇買個字母嗰個英文字母？你有買，即係我呢個公仔係冇買，可能係點樣轉？係咪公仔冇買，字母買晒？哦。係咪我唔知喎？我睇佢意思係佢英文字母有買，咁即係一個布嘅英文字母你有買。我反而係見到嗰條電話繩啊，粉紅色嗰條啊，新嗰條電話繩。我見到啊，我想問你買唔買㗎啦？同埋支筆咯。但係我冇買迷你其實都幾得意咁似。我第一次見就係見到嗰個男仔同我俾大家睇下，我哋傾下偈先。哎呀，佢係咪好襯我個 Lady Dior 啊？你睇下佢個鼻哥，我覺得細隻都真係幾得意。真係真係幾得意。係咪啊？唔係你睇下，因為佢就算兩隻一齊咧，我哋今日有係啦，我哋有係喎。佢話兩隻一齊都可以，係喎，真係兩隻一齊都好靚，心心相印喎呢個 ，OK 喎，搶咗我個袋添，陰公，揾你個袋嚟再講下先。咦，啱啱好有條帶俾我添，幾好。等我扣住嗰個嘢整下，係咯，都係幾得意嘅。Hello Little Heart，英文字母你都有買咗一盒盲盒就抽中自己想要嘅，哇好叻喎！嚇咁犀利？係啊，咁真係好犀利！一盒盲盒喎，Little Heart你好犀利喎！
但其實抽獎呢樣嘢都好睇你自己覺得。我覺得呢樣嘢都係一個吸引力法嚟嘅，大家都真係覺得係就係嘅。咁雖然期嘅六合彩我都係咁諗嘅，但係你有冇買啫我㗎？又冇買，所以係唔可以咁樣。好得意啊！我一陣間先同大家講。Hello Sammy，我呢個店長話咧，大家有啲咩需求問下佢，直接 WhatsApp 佢。如果大家對 Labubu 有興趣嘅話，請直接 WhatsApp 店長，直接 WhatsApp 店長，係啊，即係咁。咁係咪盒個位擺都唔一樣嘅咧？唔係，算，我都唔知自己問緊乜嘢問題，一個問題嚟嘅其實。咩？算啦，我哋晏啲先講。係唱咩？好難明，意思啊！好難明。中文嚟嘅，中文嚟嘅。Hello Alicia， 係咪好靚啊 Alicia？佢梗係覺得靚㗎。佢梗係覺得靚，可能大家都覺得靚啦。今晚特登為咗佢着靚少少翻嚟啊！係啊，同阿店長。我今日驚封路啦，所以我晨早翻咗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多謝大家收睇My Cherry 啦。今晚有可愛嘅店長陪我做 live 嘅。其實係我朋友個女幫你抽中，最緊要係中啫。我哋唔好理嗰個六合彩邊個買㗎啦，最緊要啲錢係你嘅。係啊，即係不過咧抽獎呢家嘢咧，我覺得唔緊要嘅。大家咧係有啲朋友要俾信心自己，真係。我覺得久唔久都係有機會中嘅。點解今晚唔係深宵店長會出現拍我？因為我都想帶佢步向健康嘅生活。我認真嘅，因為我覺得我健康生活咗之後咧，我樣冇咁攰。大家都知道我成日都好驚自己變咗 panda。咁但係咧，我發覺我健康生活之後咧，我妝其實比以前再淡咗，因為我而家用嗰隻 TC 唔係 CT 嗰隻 CT 嗰隻粉咧，冇話俾大家聽，其實佢都幾夠全日嘅。但係如果你去到某個時間，可能6個鐘8個鐘咧，佢就會開始甩緊啲啦，咁好正常。咁但係我發覺佢可以全日之後咧。我就極力，即我 anyway 我冇瞓得好差，所以我覺得個黑眼圈唔使補好深嘅妝咧，我覺得個樣仲精神過我之前個妝厚啲。我唔知大家唔係厚啲，即多少少啦，冇咁講。係啊，我發覺如果我可以保持到12點鐘瞓覺嘅話咧，即11點我唔得啦，因為而家10點。咁但係12點鐘瞓覺嘅話咧，我覺得個人嘅 condition 好少少。我初初都冇諗，我自己同佢玩到3、4點。跟住咧3、4點之後，佢又可以即刻瞓，我唔得噶嘛嗰啲。跟住我要搞到唔知6點咁，真係唔使瞓啦。搞完一輪之後就唔瞓，5分就唔得啦，好差個 condition。你就算瞓到晏晝3、4點，都係個樣唔得嘅。所以我決定咗為自己個樣着想，我都係早啲瞓。唔使點樣天生麗質，佢幾點瞓都冇問題。但係我就唔得，我真係好似咧 Halloween 有啲 vampire 出嚟咁樣嘅，所以我一定要早啲瞓。係啊，咁早。皮膚肯定係好啲，人都精神啲，係啊，中途真係要咯。咁不過 anyway， 今晚我都會提早少少講㗎啦，我快啲講。可能都係大家收睇啦。嚇？講㗎啦，我講㗎啦。咁我要等你 share 啊嘛。好啦，我哋開始講啦。今晚睇中Labubu嘅朋友，請你直接 WhatsApp 店長，價錢係 question mark 嚟嘅，問佢。OK。Hello Christine， 你好嘛？其實你嗰邊興唔興㗎？喺呢個歐洲，喂 Juno 都係歐洲嘅一 part 嚟嘅，不過我諗唔知英國係咪興啲？歐洲興咯，我諗。好啦，我放翻呢個 Lady Di 嗰擺喺度唞下涼先。好多歐洲嘅朋友仔嚟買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講下，記住啊，要買佢嘅朋友 WhatsApp 店長，請 WhatsApp 店長。好，咁我放翻低佢哋先。散裝我哋都有幾隻，不過冇搞住啦。好，我哋講下第一個出嚟嘅迷人 Pink Lady 先。好，第一個出嚟咧就係佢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靚嘅2.55，咁價錢咧今日好正啊！我都唔使準備啦，有我哋嘅超級電腦阿店長喺我隔離嘅。係，咁呢個咧係一個全新嘅2.55，咁咧個皮係小牛皮啦，小牛皮磨砂金扣，27,800。睇下先，見到
我先醒起今日星期三。Hello Amy，係啊，因為放假大家會誤會咗。我話俾大家聽，我今日起身嘅時候，我唔知點解覺得今日係星期五咯。但係點解2日之後就星期五，放完個星期日，2日之後就星期五？應該全球都 hit 啊 Juno 點解聽日又翻學？因為跟住聽日又翻，好似又放咗個 weekend 又再翻咁樣。咁呢個係一個超級靚仔嘅2.55 20 size，店長話係未使用品，27,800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呢個咁靚嘅袋咧，店長我哋有個係咪應該有個袋仔裝住嘅？係咪呢個啊？唔係喎，呢個係 mini Lindy 嘅，唔關佢事㗎。我係冇㗎，我俾你好送俾你。mini Lindy 香港。好啦，下一個就係紫色派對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可愛嘅 case band 啦，可能襯下一啲大家秋季嘅衫啦。秋季大家買咗啲樹飾未啊？我覺得樹頭係啊，今年淨係興樹飾，所有大牌都係買樹飾，成棵樹嗰隻色。係啊，全部啡啦，全部啡。跟住我買咗件皮嘅西裝褸啦 ，Juno。我一定要快咯，下集就攞出嚟着先。我咁快咯，我永遠都唔會遲嘅啦，遲咗我唔開心，我會嬲嘅。好，呢個咧紫色嘅心心，可愛的他，呢個係超抵買，650全新嘅 case band，咁佢係心形嚟，咁佢襯翻隻，咦我有冇其他色嘅？Love，好啊，幫我揾下，係冇靚啊，呢個幾百蚊真係好抵，全身，我不如俾大家睇下裏面啦。嗱，佢唔係真係細得咁緊要。咁佢 joy 位都好好裝，佢係咁樣嘅，呢個係嗰個防潮咧，係就係咁。原來變咗綁繩都幾好啊！耶！哇，好得意嘅呢隻 pink lady，係得意啊真係。店長都話得意，店長唔係好呢都話得意就好。真係幾得意。佢變細咗之後，佢變細咗之後覺得佢得意咗。佢變細咗之後覺得佢得意咗，店長話。真嘅。咁同埋大家有啲朋友仔唔太大隻又可能冇咁方便嘅翻工。不過冇所謂啊！你買咗 Max Mara 啡色短褸 Juno， 哇，好靚啊！聽到都中意。我好中意佢嗰啲褸，啲駝色褸好靚。好啦，呢個唔係嘅，呢個係 WhatsApp 店長啊！千祈唔好問我幾多錢，我答唔到啊，因為店長冇俾我價錢，佢自己都唔知幾多錢。好啦，呢個係650蚊全新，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即係繼續細啦，襯翻佢。咁呢個係一個好細個嘅 YSL 嘅 camera bag，OK？做咩啊你？我問下你做咩？我買嘢啊你？係。自我 shopping 係呢個都好正，呢個好靚。好啦，呢個靚咧，有個水嘅，呢個 YSL 好細細隻，呢個好多朋友仔好中意。6500買嚟喎。唔買嚟。唔係，再平啲啊？貴啲啊？4980。size 嚟。灰色嚟嘅，我度啊，我要啊。14 cm，短咧其實多機會着嘅，我自己覺得短褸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擺咗佢先。後邊有個八達通位嘅。好，下一個藍 V， 我驚過咗個鏡你哋睇唔清楚，係藍 V 嚟嘅，藍 V 小牛皮。個款就比較 classic 啲，咁但係咧，如果大家中意打斜孭嘅朋友咧，佢係非常之 user friendly，因為佢條帶打斜孭會唔會短一啲咧？打斜孭可能都係短一啲，都係單邊孭好。但係呢個係好抵玩。23,800，好新。23,800，好靚，好。下一隻啦，色彩繽紛鮮豔一啲，呢個要小心啲。我俾人擺翻落去。好，
下一個，哇呢個好靚仔嘅，18 Tico T，呢個係咪我嗰個 Rose 啊 ？Rose Texas。Rose Extreme，店長話係 Rose Extreme，條 Tweety 幾多錢啊？分開嘅你唔係一定要用嘅，係啊，你可以用啦 Bobo 嘅。喂，好靚喎 Tweety 係750，嗱 Bobo 係銀窿，個袋係一個四角，大家睇下先。呢個好新淨，呢個先正。係啊 Rose Texas，唔係 Rose Extreme 啊，係15000放底。好，下一隻，哇！呢隻係咪㗎？好靚嘅色，墨綠色，就咁，隻隻都要掛翻隻辣寶寶出嚟先安樂。好靚，買得細細隻係幾可愛嘅。係啊，真係好好。咁呢個幾多錢咧？全新嘅呢個，袋好好袋啊！呢邊有格數其實。好呢個5680，呢個色好靚。呢個新隻，呢個新色。下一個，下一個係 Bosch 嘅時間。好啦，咁首先介紹我身上呢個 Hello Irene 新翻嘅呢個先。咁大家往時見親咧都係純黑色嘅，今次咧就圍多咗個白色嘅一條。呢個係新翻全新嘅，價錢咧就喺店長度。咁喺店長度咁啊，真係你話，你俾佢睇下，你覺得個價錢係咪喺店長度？幾好笑喎！勁咧！真係好愛。係呢個5680，5680，專攞埋晒啲無影凳啊嗰啲咧送俾我，叫我估下嗰啲咧，5680全新。好啦，下一個咧都係全新，個款咧比較特色啲嘅新翻。嗱佢咧比較 classic 啲嘅，深嘅金色同埋呢一個咧髮廊嘅黑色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唔係好似着我今日咁淺色嘅衫咧，即係冬天大家都係着黑色 jacket 啊，嗰啲黑 tweed 啊，外套仔啊。褸啊，佢咧就會出嚟嘅效果係勁靚，因為我今日着咗牛仔布，我少啲着牛仔布，咁但係咧着翻我時嗰啲黑色咧，你會覺得佢好出。因為今日我件衫比較淡色少少，如果佢咁出咧冇咁好睇，我覺得襯翻大家啲純黑色係勁爆嘅感覺。呢個4800，好靚，新翻嘅髮廊再加金，呢個係超級 ice catching， 勁靚。4800呢個全新嘅，哎呀，好中意佢嘅。你哋今日有冇人嚟尖沙咀睇煙花？冇啊，冇乜啊！頭先我哋食飯嘅時候，啲人去晒睇煙花，所以好靜。我哋食飯嘅時候幾開心，即係間餐廳無啦啦啲人唔見晒。往時呢個時間睇埋煙花，好明嘅。好啦，下一樣啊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好休閒、好好睇嘅朱古力色。咁啊，朱古力色咧，我自己覺得好可愛，佢係淡色啲嘅。朱古力色，頭先好搞笑。我同我店長食完飯之後，因為我好耐冇見佢啦嘛，我一食飯嘅時候我就同佢講，應該我哋食完飯咧未開 live 之前，我約你去街。佢去街咁樣，去邊啊？到佢後邊街759去街，我真係好手痕，好想買嘢，但係同咗佢759買唔緊要，我都係買啲 daily 食嘅嘢啫 ，OK 嘅。同埋 daily 買嘅飲嘢，我都係買啲好實用嘅嘢，同埋買啲好可愛嘅 Labubu 同袋，即係走唔甩㗎啦，好靚我覺得。咁呢個係一個超靚嘅布嘅佢啦，非常之 young。好好睇，咁呢個咧睇下店長做幾多錢先，
好，呢個係11,800，11,800。11,800呢個係實用同埋輕身嘅，俾大家睇下裏面先。嗱，打開咧係好簡單嘅，係咁樣。如果裝翻油嘅朋友可能高少少，又唔會高好多咁樣，我覺得靚嘅。係啦，做咩唔睬我啊你？誒喺呢邊咪睬咯，耶！好，下一個邊個唔睬啊？冇啊，佢冇唔睬我。OK， 好，下一個灰色嘅 CC。簡單做人，我度一度個闊度俾大家先。一個羊皮嚟嘅，小羊皮啊，有少25 cm，係小羊，小牛，牛啊！小牛灰色，簡單嘅啫，就咁打開，有兩格，呢度都係電話，呢度裝長包，佢又需要逢係灰色嘅嘢，一定要襯粉紅色。咁哇，佢哋真係 friend 嚟嘅，睇幾可愛。OK 喎，好中意佢添。好，呢個店長係咪做好抵㗎？睇冇我度啊？你有冇俾我？我15,500，15,500。好，下一個 classic 啲，如果中意黑金，因為出嚟呢個款咧，你唔覺得佢好似啊比較青春啊咁樣？但係有啲朋友中意好似我往時中意着嗰啲黑色 tweed jacket， 咁你就會覺得呢一個重型好有型，因為佢呢個金個部分好多，條鏈咧係勁金，好難有嘅呢隻。有啲條鏈同往時嗰啲有啲唔同，往時啲鏈咧一定有條皮啦，框住喺中間。話2.5就冇啦。咁如果往時好多類型多，佢都會有條，但係呢個冇純金鏈。好中意金色嘅朋友同我一樣，襯佢就靚。佢好有型，因為佢個金色好多，出嚟嘅效果係超有型。好，呢隻個價錢係18,800，呢個真係好靚。俾大家埋啲睇，18,800好靚個，帶走佢18,800，好送俾你，唔好意思啊，煩住你添。覺得係星期日，你覺得係星期日？係真係覺得係星期日咧。好 CC 大石兩面都有嘅，一定好睇啊！呢個簡單款式，你可以短啲去到呢一個位。呢條全新嘅價錢。價錢係5,800，5,300，店長話做5,300。好，下一個荔枝皮銀色，幾多錢啊？呢個？6,680，全身6,680。好，下一個白色嘅 FM， 呢邊有 patchwork， 呢邊咧就純色嚟嘅。如果大家想嗰日定色啲擺，就擺呢邊加錢。同埋我覺得佢好安全啊！佢呢個咧係可以拉到鏈，好新。價錢喺咩我度？睇下先。3,280。下一個呢啲係唔係㗎？好，下一個 CC 嘅眼鏡，呢個色係超靚。我唔知我戴出有冇睇，我都試一試啊。我覺得大家會戴得好睇。呢個係 CC 啦，個色就係咁樣。咁面型大家唔同啊，可能戴出嚟感覺唔一樣嚇。咁但係如果睇呢個，你哋睇開眼鏡一睇就知啱唔啱自己面型。好，呢個咧。喺我度，價錢喺呢度。喺我啊，呢個係1,500。好，我擺個安全位置先。好，俾佢哋。
下一個粉紅色嘅喵喵 Clutch 嚟嘅，第一個比較大少少嘅 Clutch 型啲嘅美使用品。美使用品幾多錢啊？呢個係唔係1980，1980。啱用去食飯，1980，你想買咩咧？真係好抵，1980。好，下一樣，吞翻佢啦，繼續。粉紅色嘅包包 earring。冇價錢啊？點獎？啱啱嗰隻6600。好，下一個黑金。頭先咪話我呢個係2條斑嘅，今次呢個1條斑，價錢係5980。好，另外呢個啦，都係新番。店長話圍邊有閃石，唯有答你呢個冇咯。咁跟住咧，呢個新番嘅心形，圍咗髮廊，唔係啊，圍咗樹枝，金色。5800。好，下一個比較可愛啲嘅貝殼垂吊耳環，但係佢好復古喎感覺。價錢係5200。好，下一個深深再加石垂吊款式5800。好啦，我哋講完呢啲小飾物啦，我哋繼續講袋。Vintage 23，通常咧25咪多啲，23咪少啲嘅。呢個 Vintage 23唔係 Vintage 25多啲，23少啲。23幾多錢啊？25500。好，我放一放低試下。我想問呢兩盒係咪我㗎？阿 G 係咪我㗎？好，下一隻 Gucci 眼鏡。好，呢隻咧都係一個好多朋友仔中意嘅顏色，但係佢最主要一個係心形加石啊，耶！咁當然啦，牌子好個人嘅。咁如果你話我都好中意深深喎，咁可以考慮下呢一隻 GG 嘅。個款都係咁樣圓圓地，再比頭先嘅 CC 再闊多少少。咁如果都中意嘅話，可以帶走去。好靚啊！哦，唔係，我都覺得係。係啊，呢隻鞋未講價錢。未啊，你俾我先有。1980。咁呢個應該係頭先嗰個㗎啦，係咪？咩？呢個係頭先嗰個咪1380。呢個唔係啊，呢個唔係。另外一個我。呢個咧，我想你擺好佢先。哦，細手嘅。俾埋你呢個。我唔驚我嚟。點啊？你而家買空氣啊？瑞士嘅空氣係咪？咦？佢又嚟啦！買咩啊？瑞士嘅空氣。唔賣啦！呢個激死咗佢。買有嘢喺度嘅，咁咪隨手開嚟睇下啦，唔係嚇係咩？冇啊，瑞士嘅空氣咯，我知㗎啦。好啦，下一個啦。咁去邊啊？法國嘅袋咧，我買過嗬，法蘭西袋，快啲講幾多錢？咁去邊啊？我唔知啊，係咪？得我過嚟講呢個幾多錢先啦？呢個呢啲 Dior 灰色。嚟啊！Labubu 係外另外跟嘅嚇，俾大家睇條袋先。
得㗎啦。你係咪頭先嗰個啊？第一隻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去邊啊？我咪叫你擺咗安全咯 ，B B。唔係。唉，是但啦。19,800，大家好難明點解阿車你個表情管理咧，點咗喺度管理得唔係咁好，真係明白。佢成日咧都試我 EQ 嘅。好嘢。講下笑呢度啊 B B。係呢個啊。都係絲絲嚟㗎喎。呢個啊。我咁你食咗咯，好味得滯。係咯。應該係。奇怪。唔緊要啦，係咪拎走咗啊你？好啦，好，跟住 OK，好，下一個啦，下一個，哇，好靚啊，豬魚肉樣啊呢個，有石嘅金色底豬豬，嗱呢個就幾時戴都靚，因為咧有啲款好似頭先嗰啲純黑色咧，我覺得我如果襯淺色係冇咁易襯，咁但係如果佢呢個咧就好似淡金得嚟兩個都好易襯，有啲款係即係容易襯過某一啲款，有啲款就好出，咁但係出嚟嘅效果真係好勁。好啦。下一個咧就係呢個好靚嘅 Bulgari 戒指啦，佢裏邊有彩寶嘅。咁首先要 size 啱先啊，因為呢啲冇得改嘅。OK，Bulgari 戒指咧，咦，我要揾個專櫃嘅店長幫我望下先。49啊，頂到最50喎。50啊，咁我冇辦法啦，幹活就粗咗啦隻手。50個店長話彩寶 Bulgari 50。價錢係8980 Pre-Love 啊！好，呢個小心啲。好，下一樣，哇！呢條好靚仔呢條好少有。做咩？我講第二樣先好。好啦，呢個黑金銀包，我想問呢個係全新嘅點樣？全新黑金長銀包。呢排多咗朋友仔咧長銀包，跟住同我問佢點解啦，佢係長銀包等錢啦，同埋擺封利是落去。我聽我客講嘅咋，我唔知我嚟做乜。佢話俾我聽擺個錢落個銀，擺個錢落去我係利是封度，自己袋住。我話好啊嘛，既然你咁講，我就試下。10,800。10,800。咁如果你就咁擺錢，就係人都係咁擺錢銀包落去㗎啦，係咪？佢一個儀式嚟嘅。店長問啲問題，我開始覺得有啲疑難。係咩？因為我點解要擺利是？咁其實你買個銀包咧，大家都係會擠錢同埋你所謂唔準等嘅散銀落去嘅。咁但係我而家同你講，個客同我講話，叫我攞個利是封裝住5毫紙擺落去，可能佢覺得係有啲 magic 咁樣。咁點解要咁？唔係買個銀包都係真係裝錢嘅，我都諗咗一陣。唔緊要，我哋解釋翻俾大家聽。我都係努力咁去解釋翻俾啲人聽。呢個儀式感嚟嘅，同往時啲蛋糕其實往時切開都係美心嗰嚿一嚿嚿正方形嘅啫，但係我哋個生日蛋糕係圓形嘅。求其揾個蛋糕食咗佢都得㗎。哦。講咩笑咧？大家講下笑嘅。咁我下一個好靚嘅 BV 嘅手鐲啦，呢個係勁有型啦，就咁吸落去嘅啫。上面係銀，側邊係皮，非常之有型嘅款式。880全新，係咪全新啊？呢個美使用品點樣話？美使用品。好，美使用品真係好靚。好，繼續。呢搞掂晒。好，呢個俾我。噔噔，交換。好啦，講晒啦。好，咁呢兩條直接講價錢啦。兩條係一模一樣嘅價錢係咪？2980，我哋有高卡拿配銀扣同埋大丈夫配金球。2980，睇你中意邊條啦。仲有。好，繼續啊。仲有個黑色。好，仲有個黑金都係2980，至少大家多個選擇啊嘛。好，下一個奶茶金又好鬼靚，
奶白金啊，唔係奶茶店長話。係啊，奶茶嚟咁咪話奶白嘅邊度寫㗎？唔知啊。 ？OK，奶茶店長話係奶茶金。我食咗霆鋒嗰個雪糕啦，好食。吓？喺邊度啊？麥當勞咯，頭先你先話完人哋問人哋個包喺邊度。我唔知就係個啊。OK， 4200，我覺得 OK 喎。咩味㗎？咪上面有奶茶，再加少少餅碎咯。係啊，好似我哋嗰啲 biscuit 咁樣。好，另外呢個馬馬卡包3500，唔好精靈咧，白色配，打開俾大家睇下，有啲格數嘅都係。咁呢個最重要嗰張卡可以插喺呢度啦。3500。好，下一個粉紅水全新嘅呢個送禮自用1250。好，下一個。我想問一問呢個大丈夫卡包2500 pre-love 嚟嘅山羊皮嚇2200，好抵，店長㗎嘛啲嘢好抵。好啦，下一個黑金髮廊，靚喎。呢個大少少嘅 size，GM 嚟㗎嚇。哦。 GM 黑金 pre-love 髮廊，我永永係問一問永永，你咪同我講嘢啊？你個價錢I'm approve㗎。係啊。3280。咩？頭先我哋又講開啲人係咪大家點樣開先可以做到好夾咧咁樣？咁我哋又發覺有個人同有個人好似，我哋覺得其實佢哋可以好夾，跟住點知唔係㗎，唔可以咁夾，唔一齊㗎，一定有啲嘢係未必好夾先得。我足足覺得係一個好緊張嘅價錢，一個好唔緊張嘅價錢，隔咗3分鐘，跟住我好緊張，快啲，跟住佢唔記得咗，哦，好似答咗你，好似冇答你咁樣。跟住我覺得，如果個節目一係我一個做晒，你哋就好似咧跑馬咁，快啲，騎著馬嗰啲，因為佢俾佢做咧，拉長到聽朝先完話你。大家數神全差之後，繼續睇緊3500。跟住忍唔到，我都忍唔住想笑。好啦，下一個啦，我又嚟呢個好靚嘅顏色嗱。今年興嗰啲衫咧，真係好需要一個咧咁顏色嘅袋嚟襯翻嘅話你聽。所以咧，佢係出動嘅時候啦。咁呢個顏色好靚啦，做金色嘅鏈啦，襯埋一齊真係超復古，但係佢唔係 vintage，OK， 非常之靚嘅感覺。呢個咧幾多錢啊？睇下。14800， 14800。牛皮，哇，好鬼靚啊！呢個真係出嚟嘅效果巧，睇裏邊幾深，一個好靚啊！你明唔明啊？睇下個邊，襯埋嗰啲啡色衫真係好靚。不過佢咁靚，我哋不如安坐下先。好，下一隻花少少。Jumbo 七皮冇立㗎嚇，七皮 Jumbo 銀扣，哇！又係好襯我嗰啲衫，襯埋冇咁悶，好靚。但其實佢唔係血紅色㗎，我想同大家講，佢係深咗一度嘅，係啊，所以係好有型，好秋冬嘅 feel。好啦，咁呢隻咧 Maxi Jumbo 唔係 Jumbo， 唔係 Maxi Jumbo， 咩係 Jumbo 啊？Jumbo 有情緒位嘅呢隻 Jumbo 幾多錢？14500，14500，我覺得佢哋 friend。睇翻我哋第一個出嚟嘅朋友，佢哋真係好需要喺埋一齊，你一齊帶走佢。呢隻1000幾蚊啫嘛，係咪1500先你話？哇，好靚啊！佢哋一套真係冇得走，好靚。好，下一個啦。深深嘅鑽石頸鏈，
店長啊，我想問你有冇單可以話咗俾我聽個鑽石有幾大？未使用品嚟嘅呢條深深鑽石嘅。呢個試用過。使用過，我店長話使用過。白金頸鏈加深深。鑽石係28份。28份。嗯。我哋有原單俾翻你嘅。3500係好抵啊！超大。超大。買條頸鏈，白頸鏈都唔掂。我想問呢個咁靚嘅郵包係咪我嘅？呢個郵包唔係我嘅，好嘅，拜拜。我下一樣大嘅 camera bag， 藍色牛皮，我度一度個闊度俾大家先。郵包，佢樣唔似郵包。好，呢個24cm 有個水。24cm 嘅 camera bag 大少少。好，大家拭目以待呢個好可愛嘅 camera bag， 大家可以去旅行大派用場，去咗個長包，好實用啊呢個。好，小心啊！唔好擺我嗰邊。價錢等緊你。我有啊，我咪講咗呢10800咯，唔係咩？假㗎？唔係喎，唔係佢㗎嘛？唔係佢，咁幾錢啊？好驚喎！咁幾錢啊？如果你咁擺紙落去咁，大家黐咗佢咯。攞走佢啦。係好，攞走佢。好驚。呢個係19800。19800。呢度有咩？睇唔到嘅。誒？撕咗佢。係撕咗佢。19800。OK。好啦，下一個藍色嘅 pat pat 袋，哇，好靚嘅銀扣。藍色 pat pat 袋銀扣，我想問呢個係未使用品定係咩嚟㗎？未使用品。未使用品，全新。價錢係咪？係。係33800。33800。超過。33800。得。變咗我台面嗰啲咧，我剩翻呢3樣，你要諗諗啊。哦。同埋我要同你講。係，依家先同你講。你嗰個？係啊，我頭先睇到。聽日。哦。哇！我覺得而家簡直係驚喜無限分。好，下一個唔緊要，我都講咗好多㗎啦，繼續講。係，梗係啦。係。講緊俾你睇翻，你個樣就會好似我咁開心啦。心花怒放啊！呢個唔係啊，我覺得好直，就好慢慢講啊。金鐘銀，我一開 live 就 send 俾我。金鐘銀，哇！呢個好耐冇見啊，大家快啲帶走佢。我仲有個 friend 同佢喺埋一齊嘅，你等我一陣。快咗。冇催你。我直情完全都未打更，我就係覺得。哇！你咁樣擺明係要我打更啦，係咪？哇！好靚啊！好啦，係咪一定要帶走埋一套咧？係。好啦，一套帶咗啦。OK，帶埋呢個啦。係61500。個袋係61500，我未見過呢個價錢喎，店長我標錯價㗎。好啦，大家睇4角先，既然61500咁驚喜，點都要望清楚佢地氈式搜索下佢，冇缺點。少少啦，使用痕跡啲，店長幫到你。OK。好新淨。係啊，61500啊，咁好抵咯，高卡樓喎，係咪？係。一定要買啊呢個！哇，呢個 Bridge Ray 埋又係我好中意嘅顏色，金球。得。哇，呢個 Evelyn 好靚，好靚同好靚啊 ！Free Love 嚟嘅，呢個幾多錢咧？呢個連埋Twilly 係18000。連埋 Twilly 18500，咁係咪可以唔連 Twilly 㗎？可以嘅。18500連 Twilly 自己減翻800。700。減翻750咯。係啊。但係連埋啦，好難得有個色咁襯。係咯，同埋多個用法啊。冇錯。係啊，咁好啦，哇，好靚喎！咦，我再拆下呢3盒先，等我一陣嚇。哦，我要慢慢擺，你驚整住啊？
呢個唔係喎，呢三個先係你，唔係呢個都唔係呢度㗎，你新嘢先講。好，你呢個係咪？啲唔係喎，唔知咩嚟？我講晒，我睇一陣先。我講晒㗎啦，我。係咯係。仲有隻好特別嘅戒指，你擺喺度，我乜擺嗰陣時唔知係點。好特別嘅戒指我個 Gary 咯。好啦，呢對係咩事啊？咁靚嘅，全身啊！全新嘅。係啊。哇，好靚啊size ！38號，哦。窩來窩去。 16先。你諗下，我俾埋大家睇下。3500啊！呢對38號啱就啱啱好啦，俾大家咁樣 cap 埋個底。38號，3500，窩來窩去。我呢隻好好啊！佢掹到咁低咧，佢唔會啪啪聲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我唔介意，大家唔好嬲我，我好驚聽到佢聲。哦。啪啪聲，大家着開嘅朋友就會明白，你自己聽唔到嘅，人哋喺前後聽係真係好驚。哦。啪啪聲，係啊，自己唔覺㗎，真係㗎。但係真係對我嚟講，我會行得好快走咗去。所以呢隻完全冇呢個問題，你好 elegant，冇事。但係要夾住隻腳行又真係好攰嘅，點樣夾住隻腳行咁耐啊？如果真係啪啪聲，所以我從來都唔敢買嗰啲鞋，因為我會係咯調轉咗係嘛？擺翻落去。係，係 G 嚟㗎。哦，呢對係Pre-Love 嘅，係 GG 波鞋。1500，1500，想睇我價 size 38號，係啊38號 Pre-Love 嚟嘅，都都新淨啦係啊，1500抵啊呢個，同埋呢個款好容易着啊，又舒服咧，唔使綁鞋帶喎，幾好啊，方便啊呢個，方便快速啊呢個，哇同埋呢個 FF 我覺得好靚店長，係啊。你唔覺得咁？我覺我得想知有個客話要，跟住我揾唔翻我行。係啊。係啊，原來有個客話要，但係揾唔翻我行。店長有時佢啲吊啲凹咗，有時咧佢真係會沉咗底嘅。店長揾唔到你哋。好，下一個。哇！呢個真係迷人 Pink Lady 啦，全新嘅。哇！全新嘅佢啊，好靚啊！全新呵，全新就係唱咩好靚靚。95000，全新好，呢個真係好抵。如果真係有新買個 Constant 呢個價錢，仲要係呢個材料皮咧，95000就好抵，好抵仲好抵，好大隻，好抵。如果台皮，係啊，材料皮，而家係14萬。 14萬幾，好，我覺得好抵，好靚啊，同個款，全新真係唔可以 say no 啊！咦？呢個係咪啊？係呢個同呢個都好啊，哇，好靚喎！呢個25 8W 嚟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喂，咁我可以襯翻一 pair 嘅啦 b a 啦。哇，佢仲有銀扣添喎，隻 perfect match 喎兩個。哇，佢哋 twin star 咁啊，粉紅同粉藍啊，好靚喎！仲有銀扣鬥銀扣喎，大家。OK 喎 twin star 同埋 twin twin star，twin star，佢哋唔係好 twin star 個感覺，好靚喎，粉藍同粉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埋點樣個靚袋嘅錢應該都係好抵噶啦。個袋係86,800咋，86,800就好靚啊！sorry，唔好意思啊，冇事，唔通。86,800，呢個真係好靚。如果大家中意，就要帶走佢。我講埋今晚嘅壓軸嘉賓啦，呢個我最中意嘅佢，黑劍襯翻佢，黑金襯翻佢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真係好中意粉紅色嘅你叫揀。其實我哋好多隻顏色嘅，不過我哋唔可以拆，你留翻俾我哋觀眾慢慢拆。如果大家中意咧酷啲嘅，其實就高卡靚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好似我咁，好似今日咁咧，我見到粉藍色就會着魔。雖然我好中意粉紅色，但係今日真係好中意粉藍色。唔係佢呢隻粉藍色，佢呢個粉藍色係真係好多人中意。即係粉紅色都好靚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埋呢個咁靚嘅袋先啦。呢個袋真係好靚，黑金 Kelly 25。哇，黑金 Kelly 25真係好靚，襯埋隻黑色蠟布就冇講笑。
好149800，店長啲價錢真係好好，幾溫柔。149800喎呢個袋，黑金喎，成日用喎，真係好靚。好啦，講快，我哋講晒店長啲萬里長城啦，係咪好健康咧？我哋翻去仲有時間可以瞓覺12點。好多謝大家睇我哋㗎，咁我哋星期五晚見啦。記住 WhatsApp 店長有啲蠟燭布知唔知啊？拜拜。